Anyway，back to it。我啱啱解釋到，應該聽到。而家 Ruby 擋住個門口 ，Peccogi 佢啱啱先醒翻，跟住發現佢後邊冧咗個祭司。請各位繼續嘅行動。喂，你頭先未講完前面。啱啱未講完咩？我聽到晒啫。佢走咗。啱啱佢喺個工匠間個。你講完話個工匠係嗰個有個徒弟化身啊嘛。係啦，咁你哋就移步到去教堂度，跟住。之前工匠係徒弟化身。O.K. 有。祭司啊？唔係。工匠係祭神，係唔係祭神？象神嘅化身嘅徒弟，自稱係咪？我唔知自稱。自稱。我哋頭先喺嗰個工匠嗰條街，跟住遇到個工匠，跟住我哋逐個工匠問，想諗住問佢哋關於象神嘅嘢啦，因為咁仲得一個人覆我哋。咁嗰個人就自稱佢係象神嘅徒弟，象神嘅化身嘅徒弟，象神嘅化身嘅徒弟，象神太完美啊！冇你哋冇咁快掂到神住，聽到唔好博估。跟住之後，佢哋細細聲同我哋講，教堂入面嗰個阿伯咧，其實佢就係象神嘅化身，但係佢俾人封印，所以咧，我哋如果要喚醒佢嘅回憶嘅話，就要喺佢面前念嗰個象神嗰啲經文啦。而邊個同你講啊？呢段嘢？嗰個係工匠街嘅入面有個工匠咯。哦 ，OK，好撚多人屌。跟住我哋而家去到教堂揾啊嗰個光頭工匠啊，唔係光頭阿伯啦吓，即係嗰個象神嘅化身啦，即係幫我住個斗篷啊，幫我鍛煉緊，幫我收緊彎刀嗰條友啊。係。你記唔記得啊？佢啊成日喺教堂噶嘛。咁教堂原本有神父同女祭司嘅，嗰個好煩嗰個女祭司。咁啊神父啊出咗去，而家得翻女祭司。咁啊象神嘅化身嗰位阿伯咧，而家就成功俾阿 Phoebe 請咗出去啦。咁個女祭司啊，而家催眠緊，大約2分鐘到。1分鐘。1分鐘到。咁你而家仲喺佢面前，你就要決定行動。Oh shit！即係嗰段嘢 supposedly 係同個阿伯講嘅。係。係啊。此象非彼象。但係佢而家喺出面，我就算我行去佢面前講，咁又點咧？唔緊要 ，Raywa 都識念噶。我知。咁我冇理由我企喺度噶嘛，你出嚟噶啦。咁你咪出去咯。係咯，我而家你 OK，你跟住出去。我 keep 住頂喺個門口咯。嗱，咩事都冇。我當係但卡塔你喐唔喐？定係？喂，做乜意我？我同隻老鼠玩緊。真好，你同隻老鼠玩緊。喂 ，Alison 見到佢哋出晒嚟之後，你講啲咩？等先 ，Ruby 可唔可以同我 Manuel 講？喂，過嚟幫頂住對門，佢等陣出嚟嘅話，我可能勸唔到佢入翻嚟。佢又 Manuel 望咗眼，跟住收翻埋隻老鼠行咗過去，但係唔知發生緊咩事嘅，係。唔知有咩？我喺門外噶嘛。有幾多個人係唔知？我同你講，有同你講要做啲咩嘅喎。之後你記得我講我角色係唔知發生緊咩事。我知。你喺嗰度之前，你嗰度之後先合咗嘅。如果 Alison 喺度，唔係啊！我知，我哋啱啱完咗，我哋出 town 話去 Smithing Town 要問人嗰度累低咗咯，應該係。OK。Alison 好好奇喺度同佢哋一齊塞住個門口。What the fuck？Sure，the more the merrier。好，咁我哋好下一個回合，佢呢個回合之後就會醒啦。威華係咪要同佢講個經文？係啊。好，請講。
正頭講你講啲唔身為鋼，唔身為鐵。喺呢個瞬間，個打鐵嘅阿伯好似突然間，佢原本好耷低頭好沉重嘅，突然間醒咗，隻眼突然間擘翻開，跟住就話咩？好耐冇聽過呢句。請問揾我做啲咩？哇，OK。請問我要做啲咩？可唔可以叫佢死翻去我哋頭先個像嗰度開嗰個段時間？喺嗰度見過。你冇反應係咪？唔係我係老闆去咗邊啊？我而家突然醒起咧，唔係個老闆頂住對門啊嘛。出個角色係信宙斯啊嘛。係啊，唔係啊，係 Zeus 咯，係啊。係咯。係宙斯咯。我成日認唔到佢中文名。點解 OK 做？但係佢喺嗰個工匠頭先我喺工匠街嗰度已經聽到咧，佢嗰個宙斯嘅教堂嗰啲人係霸佔咗，即係取代咗呢個象神嘅位啊嘛。佢就零反應咯，可能因為佢忽瞌咗咗。係喎，但係其實正常嚟講，佢應該有反應噶啦。佢應該嬲啊、驚訝。唔係我哋 Inno Reason 係我哋而家 Peggy 唔知發生緊咩事，佢啱啱係真係飛兜咗。總之阿 Charles 而家你知道咗啦，我覺得你嘅角色你之後都俾翻啲反應啦。之後我哋可以補，但係而家 Inno 解釋係個 Peggy 俾宙斯拉咗去打交，喺個腦入邊打交。屌。OK， 但係呢條友係宙斯噶嘛本身。嚇？邊條友？邊條友？嗰個阿伯。唔係啊，因為我撈亂咗個中文啊，唔識聽中文啊，對唔住，我唔識聽中文啊。宙斯係 Zeus 啊嘛，另外嗰個係乜嘢話6月18號起優先撲飛，即送你限量版。我哋本身頭先去嗰對門嗰個係宙斯定係 Hephaestus？我中文一條撈咗亂咗。你而家喺宙斯嘅教堂，啱啱喺。唔係我話呢個我知，我話頭先我哋上嗰個係象神啊，嗰個係象神嘅教堂。象神係俾宙斯取代咗啊！呢個城入面，工匠街啲人咧就有剩低一班工匠，就係記得呢個象神嘅。但係因為自從呢個宙斯嚟咗之後，啲人都唔敢提象神啦。但係頭先就有一位工匠肯同我哋講，象神其實俾呢個宙斯呢班神父啊呢啲人過嚟取代咗。跟住而家象神嘅化身就係喺宙斯個教堂入面喺嗰度打工作，幫人免費收武器嗰個阿伯。OK， got it。咁所以我哋而家要喚醒佢心中嗰個俾人封印咗嘅象神嘅化身。係啦。OK，got it。咁同時我而家喺個門口頂緊出入面，仲昏迷緊嗰個女宙斯、女祭司。係。中文真係可以讀出。Okay, got it. We can continue. So what I mean is， 你嗰隻雀咧，你係信宙斯啊嘛，咁所以你多多少少會有啲反應嘅，即係驚訝，即係可能難以置信，點會我信嘅教會做啲咁嘅事啊咁樣。佢咪俾人劈咗一下啫嘛，唔係喎，佢都感謝佢。佢係信㗎，佢信咯。佢劈咗之後信咗啊嘛。我明冇得唔信嘢，對唔住，呢個我個職責嚟嘅。好，所以我覺得你係冇得唔信嘢，所以冇辦法。所以我覺得你因為個信念同呢個有關啊嘛，所以你應該係最大反應嗰個。但係你係咩反應就你決定啦。咁你頭先瞓着咗啦，咁你之後再決定啦。我覺得咁加上阿 DM 成日同我哋講話，我哋啲角色爭啲紛爭啊嘛。咁我覺得呢度可以多一個紛爭點咯。OK， 我特登 set 俾你㗎。哇 ，so nice！ 係你都 set 俾佢，跟住結果佢瞓着咗。對唔住咯，對唔住。我哋翻入劇情呢個睡眠術嘅時間其實就嚟過㗎，跟住呢個象神化身望到依家嘅情況，
你哋想同我講嘢，我哋最好離開呢度。佢醒咗之後應該就開始揾我，快啲走。咁 Vera 可唔可以順便用嗰個鐵級幻象拖下時間？哦，好啊。整個工匠打鐵嗰個 image 喺佢工匠嗰個位。好，冇問題。等先，我 check 啲嘢先。鐵級幻象，一個物體嘅影像，一個動作消解偷下再指放嘅事實，一段聲音嘅聲，不。如果物體影像或者必須大小不大唔齊一個格係夠一個人嘅，但係工匠大過5尺喎，佢高過5尺咯，好似唔得喎，唔得，工匠高過5尺。你召喚一班老鼠喺佢圍住咪得咯？冇得一班老鼠，一班老鼠太大，太多，一個物體。咁咪召喚同佢一樣咁大嘅人喺佢面前咯。可唔可以係污得低啲嘅工匠？好，冇問題，一個笠低咗5尺以上嘅工匠係可以嘅，冇問題。我試咗幾耐？幾多幻象？都係1分鐘。1分鐘。我冇問題。至少拖到1分鐘。我冇問題可以。咁你用次級幻象整咗一個，我點樣 duplicate 佢啫？do 係得啦。OK， 你整咗一個工匠嘅化身，烏低咗身喺個。你得先，我減個羊毛。可以唔使搞。蟋蟀咧？我要用羊毛。蟋蟀啊！我蟋蟀都紅咗，你冇晒蟋蟀啦。唔係啊，次級幻象用。係你上次嗰個啊！你催眠術你都要用，你得翻個，你嗰個要扣翻先。我冇晒蟋蟀啦，你之後去執蟋蟀先。之後去執蟋蟀。買得唔得㗎？我覺得捉會快啲咯，係咪咩？捉要半個鐘咪咩？我哋嗰度唔係反蟋蟀啫。OK， 半個鐘係揾，跟住你執到幾多就係睇你哋擇色結果。哦。做啫。哦，你可以用嗰個巴嘅激勵嚟執蟋蟀。Sure。Anyway， 我哋反正你都冇地方用喺嗰度得嘅。好，咁你用你嘅次級幻象整咗個幻象喺度，咁其他人有咩動作？Ruby 繼續頂住對門。唔係喎，頭先工匠講咩話？提議佢哋快啲，提議佢哋快啲走，趁佢叫我哋走啊嘛。趁佢發現到佢走咗之前，快啲走。即係我哋同埋嗰個阿比一齊走。係，佢提議我哋一齊走，你要揾我做啲咩嘅話 Manolo 話去上邊個市集度匿埋住先咯。好，咁你哋有咩動作？咁我哋一齊衝去市集啦。係咯。好。市集？你唔諗住去翻之前個舊教堂？佢喺貧民區喎，個教父，個教授。係咯，個教父喺貧民區。兜上面，兜工匠街嗰邊過去。點樣肯定佢而家唔係喺上邊啊？咩係？直接去市集咯，除非佢識 TP 嘅啫，因為佢唔會無啦啦喺貧民區行上市集嘅。係咪去行過去？係咪跑過去啊？跑過去。係咪 ？OK， 唔係我要你哋全部贊成去，係去市集我先至喐得。去。快啲啦！快啲啦！我哋推劇情我哋推一個5分鐘嘅劇情推咗2個鐘。Anyway， 咁你哋去到。咁你哋我拉晒去Where is Bro？ 等先我揾緊個 NPC 喺邊？我揾緊個 NPC 喺邊？個阿伯唔見咗。揾到啦！你哋好快咁樣跟住同個阿伯一齊，你哋跑到去呢個工匠。呢個市集嘅其中一個角落頭，而家喺度商議緊跟住嚟嘅要做嘅嘢。
咁我跑劇情先。隻老鼠走開，等陣先，隻老鼠走開。